就負責打，佢就負責匿埋咁咪多啲。係啊，馬古負責保護啲錢。你揸車啊喂？我揸咩 ？sorry，係啊，白痴仔，食屎啊！邊個講嘢？拉屎啦，兄弟們！唔好炒車喎！你唔好插阿添度啊！阿天唔好炒車，唔好炒車我而家跟到你好條啊！你一炒車我就鏟落你度，我剎唔住啊！哇！屌你啊！我都話你，我剎點啊？有冇試下天？未講完。睇唔睇到啊？你哋？我睇到啊，錄低咗。我凌空盤旋咗，盤旋咗幾個人。幾撚惡啊！嚇？可唔可以睇翻？可唔可以睇翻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！你入翻個 channel，你入翻個 channel 睇。鏟起咗我嘅車喎！話白痴仔啊，罰到有火啊！真係。凌空轉睇關我咩事啊？咁關我咩事啊？咁關我咩啫？呢個唔關我流晒血啦！呢個唔我流晒關血。唔關你事，不過你自己剎車，純粹意外。阿明刀仔，阿明刀仔，得得好，我流晒血啦！